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拍片，上一次片一個月前，咁就近排又要搞考試啲嘢啦，又要升中啦咁而家就嚟拍翻生存Minecraft。好，今次唔係我自己一個人玩嘅，係同我家姐一齊玩嘅。入嚟啊！哦，搞掂。以為你呢個未開 skin，我做乜嘢？你未開 skin，算數啦，就呢個。咁就首先伐木先啦。佢呢就拍得唔夠。咁一開始主要目的都係攞咗石先，搞掂。我嚟整個工作台，擺喺你後邊啊。乖乖，整個木具，有個蘋果。哦，有個蘋果，跟住攞呢啲嘢。咁呢個0.15.4呢，就更新咗好多嘢嘅，又可以騎馬啦，同埋又多咗類目啊、流浪者啊嗰啲怪，有雞。你掘住木先。使唔使掘沙？沙遲啲先，未起屋。哇！跌咗好多蘋果，人品真係好。就喺呢度開個窿，掘落去。咁種返棵樹先。其實呢，樹苗係可以攞嚟用焗爐焗嘢嘅，但係呢，佢嘅耐久度唔係好勁咯，即係整返熟啲嘢熟嗰啲肉嗰陣時呢，起碼都要兩個樹苗先可以整熟。攞白樺木嚟起屋嚟。白樺木是但，係木就得啦。哇，好黑！我有冇校光度？亮度校返光啲，睇到嘢。又卡咗。好，應該都夠。幾多石啊？22嚿。再掘多啲。唔知刮唔刮到煤？好，
哇，好煩啊！係咁掘落去。哦，仲卡過頭先啊！哦，掘晒。53嚿石。首先就石膏，跟住就石斧、熔爐，係咁多。熔爐喺度，石膏整多件，石斧搞掂，有羊。有羊喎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搞掂，搞蘋果先。哦，搞掂，差啲冇經我到，好彩有2嚿蘋果。咁呢啲竹竿呢，就可以整書櫃，咁對日後嘅撫摸台整嗰啲書呢就有幫助，可以種剷平呢度嘅泥土同埋沙起屋，好唔好？嗯，好啊。剷平呢一忽咯，咁我哋整嘅。首先有冇煤？冇。我要攞煤。唉，真係又要攞煤。啱轉咗版本冇晒啲嘢。嚇，冇所謂啦。其實新嘅版本先好玩。繼續睇下可唔可以掘到煤，掘唔到嘅話先至。熱身個動作熱咗好夜嘅一邊。我睇到你嘅名。呢個蘋果我覺得。呢個附近好多蘋果。隻雞啊！殺咗佢。殺雞。殺豬。阿叔。豬冇咩肉嘅。豬啲肉生就唔好咯，熟嘅話就補好多咯。凍呢？嚇？個洞呢？嚟呢度，跟住過嚟。嚟。誒唔係，喺呢度啊？唔見咗啊？哦，呢度，呢度都有一個入口係咯。揾到未啊？揾唔到，我喺邊啊？嚟呢度啊！咦唔係呢個喎，應該好深喎。弊啦，攞錯咗路啦。唉。晒啦！喺呢度有嘢喎。有煤。真係。終於都掘到煤，幾經辛苦啊！
都撩唔過你。掘緊煤啊嘛。呢度都有個洞，好深。我可能停一個啫。嗯，掘咗兩嚿鐵，暫時。係啦，夜晚唔見咗工作狂。夜晚打蜘蛛攞羊毛，4條蜘蛛線可以合到羊毛。冇蠟燭咧。我有火把。咁我嚟揾你。哇！彭姐，唔好炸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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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喺邊啊？始終係炸咗喺個洞度。哦，食咗先。有鐵。有好多鐵。哦，真係。呢個就係你所謂嘅好心活動。有火嘅。都幾多鐵喎。哇，正晒！好，咁今集差唔多係咁，拜拜。